台上嘅老師同埋校友咧都一齊大合照。攝影師喺邊度？拍埋少少，拍埋少少。好，拍埋啲，拍埋啲。你都有請台下所有嘅校友，麻煩上台。係校友都可以上埋台一齊影相啊！陳家偉上台影相啊！係啊，冇怕醜啊！所有校友我哋都一齊上嚟麻煩啊！一齊上台影相。台下嘅校友都一齊上嚟影張大合照啊！樓上嘅攝影師揮一揮手好唔好啊，同學？好。嗱咁咧，自己揾個位置咧，可以睇到係啦。而家我哋嘅攝影師咧就會喺我哋中間呢一個位置。我哋影完台下嘅攝影師就要望翻樓上，因為樓上影咧就會靚啲嘅。好，我哋首先台下嘅攝影師先，陳生舉一舉手。好，預備。仲有樓上嘅攝影同學舉一舉手，唔該。好，望高你嘅頭，望一望上邊。好多謝晒咁多位。我哋都有請台上嘅校友都翻去台下就座，係啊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日天主教培聖中學50週年師友樂同堂綜合演藝晚會咧都正式完結啦！我哋不如俾多最後一次掌聲，多謝咁多位老師校友嘅支持。亦都喺下一年51週年嘅時候再同大家見面。咁我將時間交翻俾彭 Sir。